正宗北方嘅包咧，一定要夠大啦，餡靚啦，皮要靚啦，仲要係人工現手做嘅喎，咬落去咧仲要勁多汁。今日去呢間睇下係咪咁正先。我想問，這個是什麼魚啊？就那個的叫啥魚啊？我也搞不懂。我想問，你們的包子都是手工做的嗎？對啊，手工全都是手工做，餡料的也是手工做啊，所以都是北方人嘛，你們都做的。東北人啦，好出名係包啦，同埋佢啲包咧個種類好多，同埋嚟呢度食嘢嗰啲咧，似唔似深圳咁？好似都係嗰啲東北人、東北地道啲嚟咗深圳啲人嚟呢度食。好啦，最後點咗兩個，加埋少少嗰啲座位費啦。好，啲包就到咗啦，哇，好大個啲包，同埋好聚手，我 feel 到好多餡。呢個就係羊肉加牛肉，好多汁，呢個勁香羊味，佢每一啖咧係啖啖肉啦，同埋真係好香羊肉。個包咧係好軟啦，好彈啦，因為香港咧好少有羊肉做個包，食極都係做咁多餡，仲要佢啲皮咧唔會好厚，好薄嘅呢包。呢個就咁樣可以睇到啦，勁大嚿肉，牛啦應該，因為個肉同個羊好唔同。裏邊係勁 juicy。哇，係呢個牛都好好食，佢同平時我哋食嗰啲肉包唔同，因為同時我哋食開咧豬肉，係呢個牛所以勁香牛味，羊同牛都好好食。聽講咧呢度食包咧唔係就咁齋食嘅，係要連埋佢哋呢度啲秘製嘅醬。哇，好瘋狂啊！呢件事對於廣東人嚟講，好好味喎，成個味道感覺好似佢自己去咗東北咁樣。白菜粉條豆腐係一個素嘅，一個就係魚嘅。哇，好味啊呢個，雖然係素嘅，但係個味道都幾好喎。食落去係實聲有啲口感，個餡咧個汁整得好好。裏面都好 juicy，真係食到魚味喎，但係咩魚味咧？鹹味少少咯，清淡啲咯。我已經食咗1、2、3、4個包差唔多。我想講真係豪飽，因為佢每一個包咧有足料啦，有大果啦。咁佢呢度咧就80幾蚊啦，咁平均每一個即係5蚊啫。咁大個包其實我覺得幾好食，同埋真係好有呢個東北嘅風味。你哋有咩深圳小食介紹俾我咧？例如馬啲，下次見。下集更精彩。